你呢個3秒嘅 V 時變線小隊嘅，睇個V 面嘅效果咧會大唔大嚇？咁我哋會先試咗個左邊面先嘅，咁你可以正面睇一睇個鏡頭。嗱，大家睇下個面型啦，呢邊咧就可能闊少少，我哋睇下咧做完之後會唔會效果好啲啦？洗頭先沖下俾你啦，咁啊噴出曬啦，出嚟有味咧都係咁樣噴。咁噴出曬個面咯，跟住咧印曬落去，因為咧精華咧已經用曬㗎啦，一次水就用。咁咧而家咁樣就噴曬落去先。跟住數3、2、1，跟住咧就攞塊面膜落嚟。咁成件事咧就係敷完㗎啦，呢個面膜。係，你而家可以睇下塊面成咁嘅，你摸下你左右兩塊面有質地，你摸下你自己摸下，有冇夾絲啊嗰啲？最樣先，你睇下你個眼角，你望開另外左邊面係可能係水同鋼嘅技術，跟住係你試下笑啊！試下幾啲？你嗰個塊面咪冇咁深啊，而家同埋個皮都幾長嘅呢度。好快好似咗。好啦，呢個嗱，如果咧喺眼部提升方面咧，你1至5分，你會俾幾多分啊5分係最高。係5分係最高。翻好，你自己攞一攞。呢個係眼部嘅，咁如果美白方面咧，呢個都有光亮咗，你自己去照下鏡啫嘛，亮咗啦。佢個眼角真係呢邊戚咗上去。而家眼部提升咧，美白。咁如果係面部輪廓咧，即係成塊面咧嗰啲左右呢啲面，都有4分。咁樣如果係一啲紋路咧，即係好似啱先咧話呢啲法令紋呢啲啊，照出嚟嗰個紋咧減淡咗喎，你幾多分啊？3分。咁整體上你俾 Fizz 呢個面膜幾多分啊？4分，3秒好快啊！好，好啊，多謝晒你。係，你望一望鏡頭先，係啊，放翻。